今日我又影翻花旗參啦。而家個情況咧就應該同上次比咧，梗係大咗少少啦。同埋佢今年我就冇乜點理佢，我啱先落咗啲 triple mix 嗰啲 triple mix 嗰啲泥咧喺每一棵嗰度。咁啊，同埋呢個咧呢棵細棵嘅咧就啱今年出嚟嘅。咁我就將啲擺啲 triple mix 喺佢附近，等佢啲水唔好滲走，咁樣起碼啲水咧都會喺嗰度附近徘徊，譬如落雨啊咁樣都多啲雨水去嗰度喺下邊嘅。咁樣就今年咧就出唔有一棵出唔到，出咗一半咧咳死咗，咁佢可能明年先再出嚟啦。咁樣有啲今年係出唔到，一係凍死咗啦，一係咧就或者今年罷工唔出嚟啦，或者到明年適當時候先出嚟啦。我諗今年咧，我就到季尾嗰時咧，我就會將啲泥咧整鬆啲，表面嗰度整鬆啲，等佢明年要出嚟咧容易啲。同埋咧，我舊年落咗好多嗰啲種子係已經係2年㗎啦。就可能出唔到啦。如果出唔到咧，可能明年出，又或者永遠都唔出啦。咁樣花旗參係有啲係好多 risk 㗎，因為隨時都會咩㗎，隨時都會冇㗎。所以咧，譬如種10棵，可能到最後收成嗰陣時咧，5年之後咧，5、6年之後咧，得翻5棵㗎咋，或者5棵都已經算好㗎啦。咁樣啦。所以買咁貴咧，我呢個通常我呢個我哋自己食嘅，自己補身嘅，因為咧我發覺功效幾好嘅，特別係自己種嗰啲，我揾嗰啲花旗參酥咧沖水咧，沖完之後第2日啊都仲係有味㗎。好啊，暫時係咁先啦。唔記得講。我呢度咧，我就擺咗啲舊年嘅種子，因為花旗參種子咧，第2年係唔會生嘅，所以我就將啲種子集合晒喺呢個外賣盒，黑色嘅外賣盒入邊。咁樣咧，等佢叫做 stratify 喺呢度過1年，咁樣到咗今年年尾咧，大概10月度啦，天氣凍嗰陣時咧。我就諗住將佢散開，種咗喺呢個地方度。咁樣到時咧，就明年就希望有啲細嘅花旗參出嚟啦，就咁啦。所以我明年咧要將呢個或者整一個細嘅咁冚住啦，又或者將啲整個大嘅冚晒佢全部咁啦。我今年可能我冚得太多。因為我 back up 比較陰啲嘅，所以我而家開始咧，我就咁冚一層得啦，唔使再多一層，網。我係驚佢曬死。好啦，咁呢個黑色盒就係咁啦。黑色盒我整啲窿喺度㗎，啲水咧就會有濕氣，但係唔會水浸啊，就咁啦。